今日帶大家嚟咧睇一個叫做翠韻華庭，一個過百萬裝修嘅好有特色嘅單位。咁三房套，咁個則都幾靚嘅。咁事不宜遲啦，我第一時間帶大家睇一睇呢間靚過發展商裝修嘅單位係點嘅樣先。嗱，呢度咧個裝修咧係一個叫做好享受生活嘅業主打造出嚟嘅空間嚟嘅，同裝修師傅傾啊，即係幫開豪宅搞裝修啊，都傾咗幾次先至傾得成個擺設嘅。咁我好 detail 我唔講啦，其中一個意大利吊燈啦，好多吊燈個感覺搞到好俗嘅，呢個好有藝術感嘅成間。換一換個角度俾大家望一望個單位先，係啦。嗱，帶大家睇一睇廁所，係啊，咁佢做咗個廁所，起高咗個檔，乾濕分明嘅。咁另外啦，兩間小朋友房咯，係啦。咁呢度做晒啲櫃啊，入到嚟拖篋入嚟，乜都唔使搞噶啦，基本上。嗱，另外主人房。咁有兩個廁所啦，係啦。咁另外有啲小儲物櫃唔使特別開出嚟啦。咁另外呢個櫥櫃全部用最貴最名牌嗰類型打造晒出嚟嘅。咁蒸焗爐啊，幾萬蚊部啊，呢啲真係。咁係啦，主要係咁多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到嚟呢度。